分清情緒同埋事實，擺脫情緒推理嘅陷阱。大家好，我係啤啤，歡迎翻到嚟今日嘅專題研究啊！大家有冇試過一種情況呢？就係明明你只不過係收到上司嘅一個 message 啦，就話邊個啊，我哋聽日傾下一句好簡單嘅嘢，你個上司咧都冇話要傾啲乜嘢噶，咁但係你自己個大腦咧即刻開始諗好多嘢噶，認定咗一定係啲唔好嘅嘢啦。哇，咁樣叫我傾嘢，係咪我做錯嘢咧？係咪咧要炒我魷魚啊？又或者係咧，好多人都係噶，喺啲好重要嘅場合之前，覺得好緊張啊，覺得自己嘅表現一定會失敗。嗱，咁如果大家都有過呢啲嘅經歷嘅話咧，今集嘅節目可能可以為你帶嚟一啲嘅啟發嘅，咁你可以繼續聽埋落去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要探討嘅咧就係一種叫做情緒推理嘅思維陷阱。簡單啲講咧，就係我哋成日將自己嘅感受當成係一個事實，即係你嘅 feelings 當成係一個 fact。聽落你好似好抽象嘅，咁但係實際上咧，呢個可能就係我哋日常生活中咧最常見，但係又最容易被忽視嘅思維習慣之一。嗱，你諗下，我哋喺香港生活節奏咁快啦，壓力咁大啦，好多人都好容易俾啲情緒咧牽着鼻子走噶。譬如係當我嘅情緒覺得有啲不安嘅時候咧，你就硬係認住呢件事一定咧會出一啲差池噶。又或者係當你覺得好憤怒啦、好嬲嘅時候咧，你就斷定對方一定係咧專登針對我啊。又或者係啦，當我覺得有啲嘅自卑嘅時候咧，咁好多人咧就會覺得一定係我自己咧唔夠好啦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呢啲咧都係情緒推理喺度咧作怪，全部嘢咧都冇事實根據噶，全部嘢都係你自己諗出嚟嘅啫。呢啲嘢唔係事實不但止啦，係調翻轉啊，你有呢啲嘅情緒，跟住你就自己推敲埋個事實出嚟咁樣噶。嗱，呢種嘅思維方式之所以咁普遍咧，都有佢嘅根源嘅。喺進化嘅角度嚟睇咧，我哋嘅情緒系統係為咗令到我哋可以快速反應一啲嘢而去設計噶。譬如係古時候咧，就係你覺得驚，咁你咪會即刻跑得好快咯，係咪？即刻走路啦。咁而呢個咧，可能係令到你生存嘅一個關鍵嚟噶。咁但係咧喺現代嘅社會咧，呢一套嘅系統就成日都誤導我哋去做咗一啲咧根本就唔啱嘅嘢啊。而更加重要嘅就係你留意一下，我哋係傾向只係注意到嗰啲符合自己當下情緒嘅證據噶。即係話咧，你睇任何嘢咧，好似戴住有色眼鏡咁樣噶。當你戴住一個藍色嘅眼鏡，成個世界都會變咗藍色噶。同樣地啦，當你個人覺得悲觀嘅時候咧，你淨係會注意到一啲壞消息噶咋。而當你覺得你個人好幸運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特別留意一啲好嘅兆頭啊。嗱，久而久之咧，呢個就形成咗一個嘅循環啊。情緒會影響你點樣睇嘢啦，而你點樣睇嘢咧，又再強化翻你本身嘅情緒啊。本身係你覺得自己幸運嘅、樂觀嘅，你會越嚟越樂觀啦，因為你淨係睇到啲開心嘅嘢嘛。相反啦，你本身係悲觀嘅，你淨係會睇到啲悲觀嘅嘢，咁你咧再強化翻你呢個悲觀嘅情緒啊，形成一個循環啦。舉個例子，你公司咧要你去 present，咁你好緊張啦，係嘛？每次一緊張咧，你就覺得自己咧衰硬噶啦。咁你咁樣諗，咪再緊張啲咯。跟住你咁緊張咧，結果就真係衰硬啦。嗱，呢個咧正正就係一個好典型嘅情緒推理嘅例子啊。佢將我感到緊張轉化為咧我一定會失敗嘅呢個事實啦。嗱，呢個思維陷阱咧嘅影響可大可小噶。首先啦，佢會令到我哋咧對於一啲真係事實視而不見啊。譬如係咧，當你去認定自己係一個唔受歡迎嘅人咧，咁就算有朋友主動約你出街咧，可能你都會揾啲理由去解釋翻俾自己聽啊。譬如係佢客氣啫，佢好人啫，又或者係佢有求於我啫咁樣啦。明明事實擺在你眼前，人哋都約到你出去咯，你仲要認定自己係一個唔受歡迎嘅人。即係講真啦，你中意咁樣諗嘅話咧，係冇人阻到你嘅。咁但係啦，明明事實就擺在眼前，咁但係有時候咧，我哋就好盲塞噶。而我哋呢啲嘅不理性嘅情緒咧，亦都會驅使到我哋作出一啲不理性嘅反應啊。又或者係咧喺一啲不必要嘅地方咧，浪費好多嘅精力咯。即係譬如係呢樣嘢都唔係事實，但係我哋咧就花咗好多嘅時間啦，有呢啲嘅情緒啦，有呢啲嘅諗法啦，有呢啲嘅感受啦，通通咧都係冇發生噶。而更加慘嘅咧就係呢種嘅情緒推理咧，係會令到我哋困喺同一種嘅情緒狀態入邊，可能一段好長嘅時間嘅。即係譬如係你覺得好沮喪啦，好悲觀啦，覺得生活咧就係咁慘噶啦，咁你淨係會注意到生活入邊負面嘅事咯。咁呢樣嘢又進一步強化你呢個沮喪悲觀嘅感覺，形成一個惡性嘅循環啊。
咁講到呢度啦，咁你可能會問，咁啤啤，咁點樣擺脫呢一個嘅思維陷阱呢？嗱，首先啦，我哋嘗試咧去改變一下我哋心入邊描述呢個情緒嘅方式啊。譬如係你唔好話我好焦慮，而係話我注意到咧，我而家感到焦慮。嗱，呢一個咧看似好微小嘅轉變，但係實際上咧係幫助你同自己嘅情緒分翻開啊，令到你意識到咧情緒只不過係一時嘅狀態嚟嘅啫，而唔係一個永久嘅事實，又或者咧唔係你嘅全部啊，唔係代表你噶。我哋成日都話啦，係嘛，你腦海入邊嗰把聲音咧係唔代表你噶，嘗試同佢分開翻啦。比如我自己咧就叫呢把聲做旺財嘅，旺財咧覺得好焦慮喎而家。旺財咧，而家覺得點樣點樣喎？嗱，你一安咗個名俾佢咧，你就會發現，哇，係喎，佢而家諗緊呢樣嘢喎，你就將自己咧即刻同呢個情緒咧分隔開啦。又或者係咧，有啲人喺網上識人啦，係嘛，約會啦。咁我諗咧，好多人都覺得有啲嘅恐懼嘅，即係你又想識人，咁但係咧，每次咧你出嚟見面咧都會好驚噶嘛，係咪？可能陷入一種咧就係對方咧見到我一定會失望噶啦，我咧一定會被拒絕噶啦，呢啲嘅負面想法。咁但係啦，大家咧可以學識一個技巧咧，就係你嘗試一下咧，列出你嘅感覺同埋事實啦，亦即係咧今日嘅標題啦，就係你嘅情緒係啲乜嘢，你列出嚟啊。咁而家呢件事嘅事實係啲乜嘢，你又列出嚟啊。譬如係啦，喺呢個 case，喺個女仔嘅角度咧，可能佢嘅感覺就係我不夠吸引人啦，對方覺得我好無聊啦，即係呢啲係佢嘅感覺啦。咁但係啦，佢事實嘅嗰一欄咧就我哋傾偈咧都幾投契啊，傾咗咧3個鐘喎。嗱，咁呢個係事實嚟噶嘛，係咪？同埋啦，對方咧主動提出下次見面喎，又係啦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咁透過呢種嘅比較咧，就令到你逐漸去認識到咧自己嘅恐懼，好多時咧只不過係一啲冇根據嘅假設啦。咁大家下次咧，如果你諗得太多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嘗試下列一個表啦，就係呢一欄係你嘅感受，而另外一欄咧就係事實啦。咁你就比較一下咯，究竟你係諗多咗幾多嘢咧？已經可能咧個結果會嚇親你噶。咁而講到呢度咧，都要講一句啦，即係我哋有情緒，當然咧情緒本身唔係一個問題嚟噶，係我哋人性好重要嘅一部分啦，係咪？提供咗好多咧寶貴嘅信息俾我哋。問題只不過係咧，如果你信晒你嘅情緒，信晒咧你腦海入邊嗰把聲咧，仲要將佢當成全部都係真咧，咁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。咁如果你問我嘅話咧，我自己覺得今日嘅講嘅呢個方法咧，係對我自己嘅人生咧有一個好大好大嘅幫助，好大好大嘅轉變嘅。學識分清你嘅情緒同埋事實，唔係話要你否定又或者壓抑你嘅情緒，而係要更加清晰咁樣咧看待現實，做出一個更加明智嘅選擇。所以啦，聽完今集咧，當你下次覺得好嬲啦、好恐懼啦、好焦慮嘅時候咧，不妨停一停，問一問自己一個問題，就係你而家呢個諗法係一個事實啦，定還是係你嘅感受嚟嘅咧？有啲咩證據支持又或者反對你而家嘅想法呢？而家呢啲發生緊嘅嘢，仲有邊啲其他可能嘅解釋呢？嗱，透過呢個練習又或者呢幾條問題咧，你可能會發現你個世界咧變得更加闊噶，選擇變得更加多，而唔係更加少啊。好多時我哋嘅情緒咧係令到我哋嘅選擇咧變窄啊。當我哋唔再被我哋嘅情緒牽着鼻子走嘅時候，你先可以做一個更加適合自己嘅決定。咁今日呢一個咧就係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專題內容啦，就係分清你嘅情緒同埋事實，希望可以為大家嘅生活咧帶嚟一啲新嘅思考角度啦。有故事分享嘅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啦。想進一步支持我嘅話咧，可以加入會員啦。頻道已經累積咗超過120本書，會員係1年365日，每一日都有新節目聽噶。我哋聽日就會開新書啦，聽日再傾。我係啤啤，拜拜。